你仲話紅爺添？點解？咩叫做大字啊？唔夠鮑魚呢？你會打海鮮咩㗎？咁又唔係話我好樣沙塵咯，我一世人都中中雜雜㗎，我唔中意打斧頭㗎，冇餸吔我咪只得吔貓魚。咩話？食鮑魚？啊，唔係點啊？你一日發5蚊我買餸啫喎，你個二小姐帶餸幫嚟個，一日攞通掃筆啊，由頭吔到尾，菜汁都冇得剩。我唔吔鮑魚，吔咩啦？吔南風嚟。哎呀，唔怪得知啊，多金成隻瘦晒啦！原來你咁冇陰功，食晒嗰啲餸啊！嚇，你咁啊夠偏心咯喎！嗰隻多金瘦咗你啊咁何塞，我瘦咗你又唔肉赤嚇，我攞你個奶做我夠瘦咗幾磅啦！啊，我今日啱啱到廉加人工俾我唔做咯。哎呀，阿寶啊，你唔好走啊！而且我就嚟嫁啦，咁呢啲係你嘅事啦嚇，我唔邪點得啊！餐餐都吔埋啲貓餸嚇，你個蠔油一嚟，吔多為眼濕嘅喎。哎呀，好我怕你啦！總之以後我每日加1蚊俾你睇咧。每日加1蚊啊，咁又唔同喎，一個月頭30日，即係加30蚊人工俾我。咁你開胃，加3蚊人工嘅你，每日加1蚊送錢㗎你啊！哦，唔係加俾我啊，加埋餸咋？梗係啦，若果唔係為隻多金瘦咗啊，我連呢蚊都慳翻啊！哦，你加餸錢唔加我嘅人工都係假嘅啫，我都係唔做啦。好啊，而家加咗餸錢啦，咁你唔使吔貓餸啦。李小姐加餸錢都係咁話嘅啫，買多2味餸而又吔多啲嘅啫，你日日都咁開胃個。誒，奶奶啊，你莫話我好絕情咯嚇，你呢份工我唔做得落去嘅咯，又受你鬧嚇。又我做得就唔實得，正式係鐵腳牙眼新鮮土。好啦，你揾人啦，我去執行李。